大家睇下 within 1秒裏面。哇！錄死我啊！唔好意思啊，純正膠原面膜係溶於喺水㗎，而普通嘅面膜係唔溶喺水㗎。其中3型膠原係貴婦們最愛嘅，臍帶血嘅 BB 膠原做承托力咧，係幫你好似填充又托翻喺你個皮膚㗎。而家我同 Steven 咧就試下呢個花膠面膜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呢個係普通面膜嚟嘅。呢個咧就係澳洲嘅呢一個 Lacuse 嘅呢個純膠原面膜，好似敷花膠落你塊面一樣㗎。嗱，我哋試下擺落水睇下效果啦。哇！我想講咧，佢呢塊面膜咧係100%咧由3種膠原137膠原，其中3型膠原係貴婦們最愛嘅，臍帶血嘅 BB 膠原做承托力咧，係幫你好似填充又托翻喺你個皮膚㗎。另外17型膠原咧，好似沙格法拉利咁樣咧，將所有最靚嘅養分同血液帶到每個細胞，即時做粉嫩彈性飽滿。大家睇下 within 1秒裏面。哇！錄死我啊！唔好意思啊，純正膠原面膜係溶於喺水㗎，15至20分鐘內敷完咧，成塊面好似剝殼雞蛋初生嬰兒肌，而普通嘅面膜係唔溶喺水㗎，所以你會發覺咧，佢越敷呢塊面膜係會越緊越細緻㗎。